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。咁咧呢個鬼口水，我咪上次話咧唔見咗個黃啊嘛，揾翻啦，終於個黃已經喺裡面噶啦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就開始啦。結果係點咧？我 focus 俾你哋睇下先。咁嘅係啦。係咪好可愛咧？咁呢個蛋黃咧係咁噶啦。咁我而家倒出嚟先。唉，好得意啊！咁咧我俾你哋睇下啦。如果唔太乜嘢嘅話，會係等先太得係咁嘅，咁就好得意啦。咁如果咧加埋呢一個黃上去咧，就變成咁噶啦。再 focus 俾你睇下咁樣嘅，係啊，好得意啦！呢隻舊蛋黃 ，sorry 啊。咁咧就一個蛋黃就咁樣軟腍腍嘅，咁就拉唔到噶啦，搣唔開嘅。咁如果呢個鬼口水就好玩啦，係咯，可以拉到好長啦。死，要啲黐住個手，咁就唔怕，因為佢係可以黐翻落喺嗰個乜嘢嗰度，係咯，係因為佢係黐手嘅。咁係咯，如果擺翻落喺呢度嘅話咧，佢就會變翻圓形啦。係咯，加埋個蛋黃落去啦。咁今日嘅介紹就到呢度啦。咁下次介紹嘅嘢就唔係鬼口水嚟噶啦，係星光寶石啊，唔係星光寶石，好似拍咗嘅，係咯，星光寶石拍咗未星光寶石拍。咁下一條片就係星光寶石咯，係咯，就下次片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